歡呼聲喺邊度？熱烈掌聲嘅歡迎韓國人氣偶像安宰賢歐巴。안녕하세요，歡迎香港。好啦，呢個時候舞台呢邊呢，我哋將會進行簡單而隆重嘅揭幕儀式，亦都麻煩我哋工作人員準備有聖誕花環。사진 찍으세요.好，有請大家望一望中間位置，中間보세요。好，我哋望一望左手邊，왼쪽 보세요。OK， 亦都俾右手邊嘅傳媒朋友影翻張靚相嘅，오른쪽 보세요。OK，back to center please， 再嚟多一張我哋中間位置，中間보세요，中間보세요，사진 찍으세요。跟住落嚟咧，我哋都麻煩工作人員準備金剪刀俾我哋台上嘅兩位主禮嘉賓。好，咁大家一齊咧，我哋倒數3下。On the count of 3, would our 2 officiating guests please cut the ribbon to kick off our event? Are you ready? 3, 2, 1! Merry Christmas! 特別支持我細路仔就記住 Christmas， 正式開幕 ，Congratulations！ 希望大家都感受到我哋呢一個浪漫熱情嘅氣氛，亦都再一次我哋要歡迎我把安宰賢嚟到香港。呢個時候咧，我都知道安宰賢咧覺得非常之開心同埋榮幸啦，得到啦我哋鐘小姐同埋 WTC Mall 世貿中心嘅邀請，咁所以今日我班咧亦都準備咗一份禮物要送翻俾鐘小姐嘅喎。究竟我班揀嘅聖誕禮物會係乜嘢啦？麻煩我班同我哋講解一下點解會揀選一份咁嘅禮物咧？안녕하세요 여러분 반갑습니다。首先咧就係打招呼先嘅，大家好啊，安宰賢。이번에 드릴 선물은요, 이번에 AAG관에서 새로 디자인한 기어리 세트거든요. 係咁呢個咧就係我爸自己親自設計咧，佢自己嘅品牌 AAG Band 嘅一個品牌嘅一個首飾系列嚟嘅。그래서 크리스마스 선물로 준비했습니다. 係咁就用呢個咧，即係呢個 box set 嚟準備咧送俾鐘小姐啦。哇！我班真係大暖男啊，揀咗咁靚嘅聖誕禮物，亦都麻煩啦。安宰賢我班馬上自送呢一份咁特別嘅聖誕禮物啦，送俾鐘小姐，同時亦都俾傳媒朋友影翻張靚相先。呢一個咧都係 AAG Band 呢個最新嘅設計咧，用咗黑曜石㗎嚇。사진 찍으세요。我哋兩位主禮嘉賓亦都可以望望中間位置㗎。가운데 보시고요, 가운데. OK， 再望一望左手邊。왼쪽 보세요, 왼쪽. 好，我哋再望埋啦，就係右手邊位置俾傳媒朋友影多張靚相。與此同時啦，安宰賢班咧響韓國帶咗聖誕禮物嚟香港咧，我哋香港呢邊都要禮尚往來㗎。咁啊，鐘小姐啦同埋世貿中心亦都準備咗一份咧特色嘅聖誕禮物，就係根據翻我哋今次WTC Mall場內嘅設計啦，有一個旋轉木馬嘅裝飾咧，要送翻俾我班嘅喎。呢個時候亦都有請鐘小姐啦，係代表智叔咁別緻嘅禮物俾我班，希望我班會中意。Okay, one more photo. 사진 찍으세요. Okay, this way, please. Okay, center please. 望一望中間位置，中間보세요. Okay, left hand side please. 望一望左手邊，왼쪽 보세요. 亦都要補多一張右手邊啊！粉絲朋友等咗好耐㗎。왼쪽 보시고요, 팬들이 다 거기 계시니까. 好，中間我哋大會鏡頭同埋傳媒朋友都想補多張相㗎，中間보세요。Back to center please。好，呢個時候咧，我哋亦都咧再攞翻啦，我幫送俾鐘小姐嘅禮物。交換完聖誕禮物，補多一張靚相先。
please，仲有一個寫。咁聖誕節啦，大家都係啦一個嘅指定動作嚇，要揀選翻一啲好靚嘅聖誕禮物啦，互相交換禮物，先至有聖誕氣氛㗎。OK，我呢做個寫哦，右手邊。OK， 왼쪽 보세요，望一望左手邊。Okay, back to center please, center 好， please. 你看到佢同學。Okay, thank you，唔該晒。咁呢個時候咧，要鄭重謝謝啦，小心啊，